租就嚟睇，然後就會調公州啊，一大波鞋。
望咗挨望過嚟呢度少少，係啊，咁樣望。喂，突然間唔想行出去喎，咁樣。有嘢啊！喂。係嘛？啲商人咁急唔好行，唔係好想行出去。我影咗個。好型啊！我影咗。哇！好型啊，全部。喂，型啲啊！喂，咁樣話，喂，咁樣。贏曬成個世界！喂，點啊？遊過去啊？背面啦，背面啦。行到嘅，慢慢誒。我睇唔到有條路行到咯。係啊，遊㗎嘛。遊過去咯。我行翻去嗰條路咧就啱㗎啦。喂，個電話咪會濕咯。我哋快啲行。做嘢先。點遊啊？喺呢度過好啲嘅。好似長毛山影嘅。
好大浪，6間島有好大浪今日。去唔去到吊鐘啊？我淨係去咗吊鐘洲，去到上去，冇上去冇上去。哦，因為好多人喎。好多人，今日我哋好多人過去。係啊，本來想上去，但係啲人咁上，未見過人上。喂，係。哦，豬扒蛋同埋呢個海南雞一唔該。係，好 ，thank you。好大浪，真係。大浪。係啊，嗰度哇係咁，6級風得。今日3級啫喎。因為第一次嚟咁啊，唔係好熟。係啊，嗰邊大浪，去6級。慢慢。一個人咁大嘅。嗰個上去咯。係啊。好 ，thank you。唔該。哇！